真係好日都唔食麥當勞，一食發覺哇，點解好似同以前唔同晒咁樣嘅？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啦？即係我呢張相上面嗰個呢，就係一個叫做 Signature 嘅芝士安格斯咁樣，打起手上嚟睇呢，其實同個 Double Cheeseburger 差唔多大嘅啫，乜縮水縮成咁嘅？喂，印象中我第一次食呢個 Signature 呢，係應該係喺又一城嗰個麥當勞裏邊嘅。嗰陣時佢嗰間麥當勞呢，就喺頂層 Food Court 嗰度嘅，好多人排隊食嘅。啱啱係香港麥當勞推出呢款新嘅套餐嘅時候，嗰陣時全香港全線係未有得賣嘅，我就係見到咦又一城呢間有喎，咁去睇下去試下啦。我印象中記得啦，嗰陣時食一個咁樣嘅芝士安格斯啦，60幾蚊，咁佢個餐盤裝住個包呢，唔係話就咁用個紙盒嘅，佢係有個食牛扒嗰啲木砧板托住，即係美式酒吧餐廳嗰種。嗰陣時覺得幾好食㗎。之後久唔久又食下咁樣啦。今日我見到呢個包縮水縮到咁樣，而且個肉質呢已經唔係以前嗰種嘅感覺啦。佢又換翻啲低質素啲嘅漢堡肉啦，我感覺係啦嚇，可能唔係嘅。但係總之成個包就縮晒水啦。我朋友食過脆辣雞腿包，喂，我哋以前食嗰個，我記得嗰個肉都幾厚下嘅，可能有成1cm 有多嘅厚度。佢而家嗰塊雞扒呢，又薄又乾。嗱，佢唔俾我影相啊，仲有即係巨無霸嗰啲嗰味道都冇以前咁好食。即係麥當勞係一個好平民化嘅餐廳嚟噶嘛，良美救星啊嘛，食宵夜都係靠佢。佢而家縮皮縮到咁啊，以後仲使幫襯佢嘅？即係我覺得好離譜。嗱，冇錯，一來反映到而家個市道真係好差啦。之前有啲兩餸飯都做到執笠啊，但係如果以性價比嚟講咧，40-50蚊食一個咁樣嘅安格斯套餐呢，我寧願食翻兩餸飯咯。以前都覺得幾好食噶，佢哋啱啱出呢個安格斯嘅時候，而家我感覺係難食啊直頭。點解變成咁樣噶麥當勞？嗱，講少少陰謀論啦，即係究竟麥當勞嗰啲肉係點嚟嘅呢？嗱，呢啲我都係睇翻嚟嘅，即係資料無從稽考嘅。咁如果我第時俾人告嘅話，即係我要澄清翻呢樣嘢啦。唔係我嘅意思嚟嘅，我都係道聽途說嘅啫。即係佢嗰啲麥樂雞就唔係雞嚟㗎啦，純粹用一啲澱粉類嘅東西混合出嚟嘅嘢啦。薯條又係有大量嘅防腐劑啦，即係你擺喺度又係10年不腐㗎啦。即係你俾人食咗係點消化呢嗰啲嘢？而我聽過最恐怖嘅係嗰啲漢堡肉，嗰啲肉其實就係唔係真係牛肉咯。可能佢落咗牛嘅成分喺裏邊。嗱，聞說上海有間肉類加工場嘅，佢係你俾任何動物嘅肉俾佢呢，佢都可以搞咗同一種嘅味道出嚟嘅。咁喺邊度嚟咁多肉俾佢呢？我唔記得咗係舊年定係前年啦。咁麥當勞就推出一款新口味嘅巨無霸，就話換咗新配方啊咁樣。咁我買過嚟食嘅，係冇舊嗰個咁好食嘅。舊嗰個咧，因為佢落咗好重嗰啲香肉精啊，咁嗰陣味咧食完咧停留喺個口腔仲好耐啊。咁新款嗰隻巨無霸咧就冇呢樣味道嘅。咁而家個巨無霸究竟係點咧？咁我冇食過啦，一直都咁我唔清楚啦。咁嗰陣時就諗，點解突然間要轉配方咧？而且個口碑又真係麻麻地嘅喎。我就從陰謀論角度睇。究竟佢係為咗節省成本啦，定係嗰啲肉嗰個供應鏈斷咗呢？嗱，呢啲真係自己估下啫。嗱，我就講到呢度算啦。By the way，咁麥當勞以往都覺得係即係都唔錯啊，覺得都幾好味啦嚇。雖然明知佢垃圾食物，但係我感覺到佢係難食呢，真係第一次。嗱，KFC 都係嘅，有一輪呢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？早10幾年前呢，啲 KFC 突然間難食咗好多㗎。佢冇味噶，淡茂茂噶。但係如果你翻大陸食嘅話呢，個味道就冇乜點變啊，好食過香港嗰啲好多噶。後來咧又唔知點解又用翻間時嘅配方啦，咁啊香港嘅 KFC 咧就好食翻一陣嘅。但係而家嗰啲雞呢，又係縮晒水嘅，細件咗好多啊！即係如果大家有留意嘅，可能都會發現啦。嗱，麥當勞係全球最知名嘅 franchise 嘅連鎖快餐啦。香港咁多年歷史，每年每季都投放好多資源喺廣告方面嘅。嗱，而家代言人係姜濤啦，
咁我諗揾姜濤拍麥當勞呢，就可能唔係好貴嘅啫，呢個我估嘅啫。咁佢經理人見到咁大嘅品牌揾佢，佢係提升緊個廣告地位噶嘛，咁未必會收好多錢。嗰陣時 MIRROR 同麥當勞合作啦，出咗好多閃卡嗰類咁嘅嘢啦，嗰陣時都幾好賣嘅喎啲嘢，好多人走去搶購 MIRROR 嗰啲副產品嘅喎。嗰輪大家係咪食咗好多麥當勞呢？嗱，我本人我唔討厭姜濤嘅，而我好明白點解佢會有咁多 fans。無論佢嘅演藝才能有幾叻都好，呢個就唔係第一重要嘅，即係呢個基本條件要有啦。王晶導演晶哥，佢喺微博踩下姜濤，咁啊令到好多人反擊佢啦。唔好話阿晶哥賺流量啊，鬧佢嗰啲人都賺流量啦。好似嗰個劉定堅咁樣，乾晒堂噶啦，佢都每日都要揾啲嘢嚟鬧王晶，都可以鬧幾集嘅。佢話唔明咩叫冇賤，冇點賤。喂，羅志祥咪示範咗俾你睇咯，真係啊！唔知會唔會變成潮語呢？即係你同個女仔講，小姐想唔想面跳翻拍賤舞啊？咁樣。不過正常都估到，即刻會有人鬧翻阿晶哥噶啦，咩人肥氣屎咁樣。嗱，不過咁，我覺得點樣鬧阿王晶都好，都唔夠王晶嗰句人肥哥雞冇賤咁絕或者工整啊！度鬧人對白，我覺得晶哥真係一流，佩服。但係我覺得你鬧姜濤冇用噶，你要鬧麥當勞啊嘛，咁鬼差嘅而家啲嘢。即係阿姜濤係咪食得太多麥當勞變成咁啊？搞到成個人肥咗咁多呢？嗱，我嘅感覺啦，姜濤而家咁年輕係靚仔嘅，喂，但係佢唔 keep 嘅話呢，過咗10年呢，大叔咁嘅樣噶咯，肥佬嚟噶咯。嗱，如果晶哥你係鬧爆麥當勞，然後暗諷阿姜濤呢，我相信好多人會支持你嘅。喂，咁而家你真係啊嘛，你間餐廳你做啲咁嘅食物出嚟，你係對唔住啲客啊嘛。嗱，好似今年又係麥當勞50週年啦，喺香港，上一代嘅香港人啦都支持咗你幾十年，就不斷俾你啲垃圾食物荼毒咗幾十年，都唔緊要啦。咁啊啲人中意食，咁你咪繼續做咯。喂，你縮水縮到咁樣呢，你仲係賣緊咁貴呢？你係呃緊啲食客啊。其實即係譬如有間酒樓咁，你由細幫襯到大嘅，本開你食開碟乾炒牛河可能大大碟嘅，喂，然後所有嘢減一半，點心份量少一粒，啲茶葉啊落少一半，或者換啲粗茶俾你，咁得唔得啊？有生意難做啊，冇辦法啊，廣告都縮皮啊而家，咁你都要顧下食客感受噶。現實商場如戰場係咁殘酷噶啦，你啲出品做得唔好，你就被淘汰噶啦，冇人同情你嘅。嗱，遲啲香港我真係唔知會變成點啊！內地有好多嗰啲中國式扮美式嘅連鎖快餐嘅，話唔定遲下喺香港會開咗間華萊士啊、OFC 啊呢啲咁樣嘅快餐店都未定。事實係噶嘛，即係我同朋友入去麥當勞咁樣，望住個餐牌，諗咗好耐，真係唔知食乜好啊！感覺就係你冇樣嘢好食，只係睇下邊樣抵食嘅啫。我見我朋友食嗰個脆辣雞腿包餐，佢個包又薄又乾，即係食到嘴都歪。我見佢，喂，以前唔係噶，以前你個雞肉都幾厚下噶嘛，咬落好 juicy 啊嘛，佢而家唔係啊，乾晒嘅，即係做乜搞到咁啊？麥當勞你有朋友話睇開啲啦，經濟唔好，大家一齊捱啦。你咪睇下啲客會唔會陪你一齊捱咯？麥當勞嗱，可能有啲觀眾都知嘅，喺美國境以外呢， KFC 同麥當勞係分咗家嘅。而家呢兩間嘢都做得好差下，即係我覺得唔係唔可能噶。如果內地有啲成功、較為成功啲嘅連鎖餐廳品牌啊、真功夫啊嗰啲呢，真係會湧晒落嚟香港取替你呢啲連鎖快餐嘅位置噶。而家喺香港食晏，即係仲有啲咩選擇呢？一係食米線嘅啫，通街都係米線；一係食嗰啲潮州牛雜、雲吞麵啊、魚蛋粉啊嗰啲嘢。再唔係去茶餐廳，嫌麻煩等位嘅咪兩餸飯解決咯。大家聽完係咪覺得以前香港係一個美食之都嚟㗎？係咪好似電影業咁樣呢？以前港產片咁輝煌，而家香港嗰個美食之都呢個美譽都冇咗啦。除非你去啲收費比較昂貴嘅高級餐廳啦。夜晚而家就通街都係食放題，幾百蚊任食嗰啲。而家香港嘅飲食文化就係咁㗎啦。你想好好地享受一餐飯呢，如果你有足夠嘅時間呢，最好你都係翻屋企自己煮啦。當然大前提下，你真係要識煮飯先啦。啲連鎖快餐雖然成日話冇益，但係真係幫到市民解決一餐啊嘛。但係見到麥當勞啊或者其他嘅快餐店，
間間都縮晒水嘅啲嘢食。你哋嘅出品都搞成咁樣，即係我寧願買大啲個雪櫃啊，儲備多啲糧食喺屋企啊。喂，早輪 YouTube 有介紹話10蚊一盒叉燒飯，我已經覺得好震撼噶啦。即係睇落其實唔係好開胃嘅嗰個飯盒，但係而家個時勢呢，你做得平就好受歡迎啦。原來低處未算低，仲有8蚊嘅雞髀飯盒，好陰功啊！見到真係。喂，但係即係拍戲啊、開工啊，當呢啲做飯盒，我覺得真係唔錯噶。叫個師傅訂做50個俾我，每個飯盒加多2條油菜，搞掂，10蚊一個，加埋罐嘢飲15蚊，哈哈！而家係賤物鬥窮人嘅年代啊！總結呢，即係我就好想鬧爆麥當勞咯，唔值得食咯，我認為。今集就完啦，係咁先。每日都要諗食咩，真係好煩惱。多謝晒，拜拜。嗱，我見到呢有啲網友呢就教大家點樣將個麥當勞個包整得再好食啲啊！咁啊，佢哋自己買啲生菜沙律呢，咁然後落個包度，整到佢好高好滿咁樣樣，啊，仲有番茄添啊！佢話咁樣會好食好多喎，咁啊，梗係啦！而家睇起上嚟，成件事都升格晒啦。其實可能麥當勞就係一直欠缺呢一啲嘅蔬菜，即係嗰啲肉啊包啊唔使加大啲嘅，用菜嚟冧高佢呢，夾喺中間，又好睇又好食。麥當勞應該效法下啦。